我叫做梁建雄，我叫陳學欣，嚟自呢個廣東嘅江門。今年23歲嘅。我喺廣東珠海過嚟嘅。嚟咗澳門都有15年啦。我由初三嘅時候就嚟咗澳門㗎啦。我當初嚟澳門係因為我爸爸係本地人嚟嘅，跟住我爸爸話澳門嘅生活比大陸會好啲啦，咁樣就帶咗我同我媽咪嚟咗澳門生活咯。當其時嘅話係因為家庭嘅問題啦，最主要都係因為你屋企人就全部移民晒過嚟，咁我都要一拼咁樣跟住一齊過嚟咯。澳門其實對我細個嚟講係一個比較陌生啲嘅地方。父母嗰邊咧都會講澳門有啲賭場啊，咁色彩斑斕，仲係一個好大嘅城市。咁我覺得當其時會覺得會係一個活力之都咯，澳門就會係好新奇。其實嚟到澳門之後，因為好多文化啊，同埋一啲語言上啊，都好唔一樣咯。真係有好多唔同㗎，因為始終澳門係一個比較現代化少少嘅城市啦。咁呢度嘅人啊，同埋用嘅嘢啊，都會比較科技化咯。咁但係國內嘅話，可能就會比較係於原始一啲咁樣咯。嚟到之後呢，其實學校都係用粵語講嘢嘅，但係我自己係以前喺珠海讀書係講普通話嘅，導師都有叫我就用粵語咯，唔好用普通話去同同學仔溝通咯。跟住之後啲同學仔都會比較歧視咯，因為我係一個內地生咯，就會唔同我講嘢。但係我用咗自己大約半年嘅時間去學翻粵語咯。其實啱啱嚟到嘅時候呢，都會有想過話喺內地唔想嚟澳門嘅，因為始終你啱啱嚟到澳門嘅時候呢，會比較人生路不熟啦，對比於唔同嘅文化都會有一定嘅差異嘅。翻大陸嘅諗法係冇㗎，因為其實我覺得要去到一個地方要實習，即係比較熟悉翻呢個地方，唔會話特登去放棄呢個機會咯。對我影響最深啊，係我依家身邊嘅男朋友咯。就喺入邊嘅話，都可以識到一個我依家好好嘅女朋友啊。其實呢，我哋中學係同一間學校嚟嘅，但係我哋彼此都唔識。佢初三留班咗之後呢，佢去咗教業，繼續讀佢嘅初三。跟住我呢，就喺我原先嘅聖玫瑰中學讀我嘅初三。高一嘅時候呢，咁錯綜複雜嘅時候，咁我就同佢同班啦。佢俾我嘅第一個印象呢，其實好猥瑣。佢頭髮好長㗎，我有第一眼見到佢，哇！一個男嘅頭髮可以咁長。佢都係屬於一個活潑型嘅女仔嘅。佢好中意同我講嘢咯，一開頭。咁當其時對於陌生嘅我嚟講，咁佢肯同我傾偈，我已經覺得好好嘅榮幸啦。跟住之後我哋高一班去組織去旅行，跟住我哋去咗神秘島、珠海嘅一個奇澳島啦。因為嗰時好凍，佢剝咗佢件好厚嘅衫俾我着咯。即係嗰陣係有少少感動嘅，因為在場都有1-2個女仔，唔單止有1個女仔，但係佢都好主動咁樣俾件衫我着啊咁樣。佢又好照顧另外一個女仔，咁當其時我就會覺得佢會比較有一啲好，即係可能會好好照顧人嗰啲啦，同埋會脾氣冇咁差嘅女仔啦。咁所以當其時我就有對佢有一絲絲嘅感覺啦。直到我哋搭船走啦。我哋離開嗰個島啦，咁佢就坐咗喺隔離啊，因為我同佢都好多嘢講㗎嘛，唔知點解。咁然後我呢，就因為太攰啦嘛，嗰陣時就眼瞓啦有啲，咁就唔小心咁樣個頭擺咗落佢個膊頭嗰度啦。咁但係佢又冇反抗到喎。咁我當其時嘅潛意識就好似覺得佢好似有啲會接受我啦。就因為呢一次啲趟旅行之後呢，就大家更加熟悉咯。一放學啊，翻到屋企啊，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要同佢傾下偈咁樣嘅。跟住呢 MSN 個名下面呢，咪可以打呢一啲好啲字句嘅。我喺上面打咗一句阿 Jam 嘅《我的秘密》嘅一首歌詞，跟住佢又問我喎，你呢句嘢講俾邊個聽㗎？咁樣，跟住我就鼓起好大勇氣同佢講，係講俾你聽咯。第2日之後就一齊咗嘅喺學校。
我追佢定佢追我？其實都有少少係我主動先嘅。可能係我做主動先咯，係我表白先嘅，係啊。佢真係好可愛咯，對我特別細心。呢個好因為好似我甩鞋帶，佢真係可以當眾咁樣跪低幫我綁鞋帶咯。記唔記得3月20號咩日子？記得，梗係記得啦。3月20號就係我哋相識嘅日子，係我哋一齊嘅日子啊。你覺唔覺得你哋好奇妙㗎？奇唔奇妙啊？我哋簡直拍緊奇妙啲旅程啊！嗰時啱啱相識嗰陣時講翻，原來原來係同一間小玫瑰中學一齊出嚟嘅喎。咦，咁啱又大家一齊讀教業喎，又咁啱大家又可以組織一齊去旅行。跟住之後仲要咁啱係大家嘅爸爸媽媽都好中意對方咯，同埋好支持我哋做每一樣嘢咯。我哋一齊咗1年嘅話呢，佢都會整翻我哋每一年嘅回憶錄啦。咁呢一個就係第1年嘅、第2年嘅，呢一個第3年嘅，呢個第4年嘅，呢個第5年嘅。最新就係呢本啦。最新就係呢本啦，係啦。咁今年嘅話呢，佢都會再整多本嘅，因為我哋今年嘅話就係已經第6年啦嘛。國內嘅話呢，你選擇對象嘅話呢，其實最主要都係睇下佢有冇身家嘅啫。我本人覺得，因為始終嘅話，國內嗰個環境會比較困難啦。咁但係喺澳門嘅話，你就唔需要顧慮呢一方面嘅嘢咯。澳門嘅戀愛方式會比較開通啲咯。而家我生活喺澳門啦，但係我好開心嘅係我兩邊嘅爸爸媽媽都好開通咯。我哋都唔會話特別去阻止我哋去拍拖咁樣咯。我哋嘅未來計劃嘅話呢，咁依家我哋就諗住喺畢完業之後就結婚嘅。呢個諗法其實喺我哋拍拖之後嘅1-2年其實已經有㗎啦。唔係話結婚嘅，我哋會有諗過將來咯。我哋連小朋友嘅名都諗咗啦。翻去結婚嘅話呢，其實就真係冇諗過啦。因為兩邊爸爸媽媽喺度，我哋都要照顧下佢哋咯。但係我哋都有一個諗法，就係想移民咯。我哋想去移民去台灣嘅，因為台灣嗰種風土人情，我哋係特別中意咯。佢哋嗰種友善啊，嗰種幫助我哋嗰種總之俾人嘅感覺好舒服咯。所以我哋有諗過話，我哋可唔可以去移民台灣呢？咁樣咯。對於我哋結婚呢件事嚟講呢，屋企人係十分支持嘅。因為我近排去探我婆婆啦，我婆婆已經叫我男朋友叫做孫女婿咯，所以我知道佢哋好想我哋快啲結婚咯。朋友嘅話呢，大部分都係支持嘅，因為始終我哋呢一個戀愛嘅馬拉松都已經成6年有多啦。咁因為都拍咗咁耐拖啦，咁個個都已經見慣晒啦，咁個個都會好祝福我哋，即係好希望我哋會結婚啦。佢媽媽爸爸對我超好，特別佢家姐。觀音呢條鏈係全家寶嚟嘅，佢送咗俾我，跟住佢就同我講：呢個係家傳寶嚟㗎，我依家就傳俾你啦咁樣。其實我收嗰陣時係超開心，好多謝佢媽咪當我係女一樣。如果我後悔嚟澳門嘅話，我就識唔到我依家嘅女朋友啦。咁同埋澳門真係帶俾我好多唔同嘅經歷啦。咁呢啲經歷都係好難忘嘅。雖然我哋身處唔同嘅地方出世，但係都好慶幸我哋可以喺澳門遇見到佢咯。我哋喺唔同嘅地方都相同嘅喺澳門，我哋都可以聚集到，我哋一齊相識相愛。其實呢個都係一個緣分。我哋嘅愛情長跑嘅話，我唔單止係想要咁短嘅距離，我想要嘅係同你一生咁樣去跑落去。阿 B， 我想同你講嘅係，你若不離，我定不棄。老婆，我愛你。我都愛